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係 Shimano 嘅新款鞋 RF300，咁跟住咧就係俾大家睇下實物係咩樣嘅。呢款就係 Shimano 最新嘅 RF300啦。咁呢款有咩特色咧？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佢同樣採用咗單波畫設計啦。咁呢款鞋咧最大特色，我哋擰轉面睇下佢鞋底啦。冇錯，大家可以睇下佢鞋底咧係一款平底鞋嚟嘅，但係佢嘅鞋面咧係同一般嘅公路鎖鞋一模一樣。咁呢款鞋底咧，佢個底咧就係橡膠大踏面設計啦，咁有效防止打滑啦，同埋行路嘅時候咧，亦都有足夠嘅摩擦力而唔會跣低嘅。咁呢款鞋咧，佢採用咗波畫設計啦，咁就令到個騎行嗰個使用者咧可以更加貼腳，亦都更加舒適嘅。咁呢款鞋咧42碼咧，僅重咧係335g嘅啫。咁適合咧一啲啱啱入門，但係又想踩公路車，但係又想顯得自己好 professional 嘅車手啦。咁歡迎大家咧嚟到門店同埋去到網店參觀同埋選購嘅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